灣仔天樂里6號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天樂里，試下依間新加坡餐廳菠蘿菠蘿咪，試下啲嘢係咪真係咁好食 ？Ready，預備我哋 go 啦，入去試下先。好啦，我哋預備入去啦，撳咗個自動門先，跟住入到去呢，見佢嗰個場內環境啊，好靜，同埋好多張台，好闊落。我哋同一時間呢，坐到30-40人以上嘅。因為場內邊嘅環境啦，以一個簡單嘅色調為主啦，所以咧，坐低咧，佢個感覺好舒服啊。同埋因為佢冇乜客啊，所以會比較靜。跟住咧就睇佢一啲實體嘅餐單啦。咁其實佢都幾多嘢食下噶。咁其實價錢都正常啦，又唔係太貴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口味咧，去揀啲唔同嘅嘢食去落單嘅。嗱，首先咧就嗌咗個喇沙海鮮油麵，就78蚊。然後咧再嗌咗個肉骨茶套餐咧，就75蚊啦。好啦，開始試食佢嗰個套餐啦。個湯幾好飲，嗰個肉咧都唔差嘅，不過就覺得啲肉太少啦。好，如果大家中意一啲清靜環境咧，不妨嚟呢間菠蘿菠蘿咪餐廳食下佢嘅嘢啦，同埋環境真係好清靜，人流亦都唔算多嘅。嗱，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，同訂閱我嘅頻道。如果大家有咩意見，可以話翻俾我聽。嚟緊我會繼續去唔同嘅地方試唔同嘅嘢食，介紹俾大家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